道通天地觀天之道，歡迎大家。唐中信師傅你好 Amy 好，各位觀眾好。師傅啊，唔少觀眾都有留言講過啦，佢哋即係可能咧就係即係出世嘅時間，即係日子有，但係冇時間，又或者個時間唔準確啊。咁究竟能唔能夠算命咧？不如我哋今集就同大家講下呢個話題好唔好啊？好啊。嗱，師傅，我相信咧，咁你面對咁多嘅客戶啦，總一定有客戶咧遇過呢一個問題嘅。咁你會唔會就我唔接呢個客人啊？會唔會咁樣咧？嗱，基本上咧就即係做咗我哋可以做，幫到佢先。咁因為呢個我幾十年經驗啊，係嘛？即係好多時咧就係遇到一啲就係，唉，即係阿媽話臨天光啊，或者食完飯肚痛啊嗰啲咧。咁我哋就會都係時辰一兩個嘅啫，咁啊同佢對。咁呢啲我哋就唔會唔接嘅，有生意唔做咩？係咪？咁但係咧，我亦都試過真係做唔嚟嘅，就係咩咧？佢連即係有3年俾我揀嘅3年係啦，月又係唔知呢個月定嗰個月。係。咁啊日啊更加啦，係咪啊？咁啊時辰都唔好講啊，即係連月日都唔 OK。咁我點同你喺3年嘅範圍同你揀咧？呢個係。我就真係做唔到咯，咁樣樣嚇。明白。咁但係如果真係淨係只係缺個時辰就差唔係好遠，可以點樣做咧？咁我哋不過陣間先講㗎嘛。節目開之前啦，大家請先讚好啦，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亦都歡迎大家以唔同嘅方式支持我哋嘅營運開支。大家同共運大道。唔少人咧都會留言俾我哋話啊，我真係唔知道自己出生嘅時間啦。特別我諗即係可能係老一輩嘅朋友啦，可能更加唔係好確實自己嘅出生時間咁樣。咁其實遇到咁嘅情況，我哋仲能唔能夠算命咧？嗱，即係根據我嘅經驗咧，有方法嘅。咁我就將咧即係兩輩咧咁樣分界嘅，就係80前就80後。係。咁80後咧就有電腦啦嘛，係嘛？咁所以變要查資料咧都唔難嘅。即係80年代之後嘅朋友啦，係。咁啊之前咧，咁又有下令時間啦，係咪？又有陣時阿媽又唔記得清楚啦，係咪？曾經有個客咧就同我講。佢阿媽好肯定話俾你聽係嗰個時間嘅，咁佢梗係信啦，係咪？咁但係咧佢差唔多揾香港嘅算命先生咧都唔得，即係係啦，即係爭好遠啊！佢意思係，咁所以變咗咁我話你咁揾我都可能係咁嘅喎，咁我就建議我你快啲去即係知道自己出生嘅醫院啦，係咪啊？咁你就係即係白紙黑字去申請，就攞翻你嗰個即係資料啦咁。咁如果佢仲未銷毀嘅話咧，咁咧就你可以佢會書面話翻俾你聽。咁嗰個咧就肯定準確過阿媽記得嗰個嘅。呢個就大家要留意嚇。阿媽可能陣痛緊即係唔理啦。總之任何嘅即係情況咧，都係嗱佢大概嚇就醫院啊保存呢個40年左緊啦。咁變咗你如果係快脆。咁你去攞，可能佢仲有咧，未銷毀係咪？銷毀咗就冇啦。嗰陣時都冇電腦，佢冇咁多地方同你儲住呢啲咁嘅 hard copy 噶嘛，就係咁咯。咁但係即係如果萬一真係，譬如而家都過40年就追唔翻，或者有啲以前喺健康院，甚至有啲執媽咩執生嗰啲，咁你真係揾唔到時間嘅時候咧，其實嗰個算命。即係仲可唔可以我哋話我哋平時會推算一生嘅命盤，仲推唔推算到咧？嗱，如果你冇時辰咧，你要試咯。如果你話我冇啊，完全冇又咁，你朝頭早出世定夜晚出世都唔知嘅，咁即係12個時辰噶咯喎，係嘛？咁啊，仲要咧有早子夜子咁，又跨2日嘅喎。咁嗰啲咧我都好難幫啊，因為點解咧？即係你要問下自己有冇咁驚天嘅變化啦？你嗰個命運係嘛？嗰啲反而容易喎。大上大落啊，好尖嘅嗰個係啦，就係好大上大落嗰啲啦。譬如你舉個例啦嚇咁大賊嚟嘅，突然咧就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嗰啲，算唔算大？算啦嗬。咁變咗就失戀，試過幾次都即係唔成啦嚇。咁佢都轉咗去另一個極端。我唔中意異性啦，我中意同性咁又算唔算大咧？算噶嘛，係咪？即係諸如此類好多嘅，都講唔晒咁多。生關死劫係啦，生關死劫嗰啲更加啦，係咪先啊？咁所以變咗咧就係你又冇喎，好平穩喎。話你好你又唔覺得好喎，話你差你又唔係啊，都幾好啊咁樣，即係好麻煩。咁所以變咗咧就好難做。咁但係咧我成日都幫人揾咧就係嗰個啦嗱阿媽話臨天光嗰啲係信得過啦，佢冇準確嘅鐘數嘅。臨天光咪得2個時辰，點都天光啦係咪啊？咁啊食晚飯咪
即係唔同嘅地方，但係食晚飯嘅時間唔係差太遠嘅啫，係咪啊？咁又係22個時辰，2個時辰4個鐘頭嘅咯喎，咁就咁樣揾。咁我哋就用呢個八字都好難睇嘅，我主要係揾紫微斗數嚇，咁就推，因為冇時辰係推唔到嘅個斗數嚇，因為個命宮個位置唔同，咁一用咗2個時辰去推咧，咁你就非常之明確嚇，咁睇到佢個樣貌個性咯。你頭先講嗰啲都係始終都係叫做有一個範圍啊，真係零範圍，好似你咁講咧，其實係推算唔到啦，好難啦，或者我唔得啫。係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冇嘅話，我嗰個準確度其實差幾遠咧，同有齊整個八字。嗱，如果你問我咧，標準就一半都唔到啊。哦，一半都。係啦，仲要加埋其他咁你仰望下咧，手掌啊、掌紋望下啦，即係加埋呢啲噶咯喎。咁所以變咗我又覺得即係我就用靠估呢2個字，咁即係嗰個準確度即係好難測算。係。咁如果冇嘅話，你會唔會話即係真係推算唔到嗰個邊個時辰啊？會唔會話有第二啲嘅算命系統或者其他嘅可以代替到啊？咁或者比較最適合佢哋一啲冇時辰嘅朋友咧？喺我嘅認識裏邊咧嚇，都係嗰幾套嘅啫嚇算命。咁就真係講理論啊，講即係一路傳承啊，幾千年啦咁樣。咁啊冇乜邊套系統咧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咁但係咧我知道咧就係有人咧就話啊，我靠我嘅精神感應，咁就感應你係邊個時辰啊？呢個我就第一我又唔得啦，第二我就喺度存疑啦。咁我試過咧嗰日特別啲嘅2個時辰啊，邊個時辰係咧？咁除咗用斗數之外咧，就占支卦文就試過。其他嗰啲就冇用，因為覺得即係嗰個方法都唔能夠幫到嗰個客啊，咁變咗就無謂俾人有呢啲咁嘅念想咯。咁我哋不如就嘗試去教大家點樣推算一下啦。頭先你講過啦，即係如果知道即係臨天光啊或者食飯前後嗰啲咧，就可以用紫微斗數咧去對下嘅。咁我哋就揾咗2個例子啦。咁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午時出世嘅，咁佢就會係呢一個命宮係天梁守命啦。咁一個咧就係未時出世咧，咁個命宮咧就係天相同加廉貞嘅。咁我哋不如就睇下究竟有啲咩特徵可以推算啊？嗱，我哋即係睇嗰個樣貌個性係咪啊？咁如果淨係睇樣貌咧，咁我哋就會淨係睇嗰個即係命宮，得唔得？咁就譬如呢個我哋講咗午時呢個天梁守命嗬。咁佢天梁星咧，我哋係形容佢咧就係一個百壇齋主啊，比較奄尖，咁啊對自己要求高咧，就對身邊嘅人咧都要求高。咁佢就直情咧就係好嚴肅啊，係咪啊？咁就即係好似專家嘅樣咯。咁就係即係顧問嗰啲樣咯，即係好有信心啊嚇！即係佢見到你唔啱，佢就話你唔啱噶啦，即刻嚇。即係好正經嘅成個人出到嚟，好正經㗎，係啦。咁就好原則性嘅，你望落去就話呢個即係唔可以開玩笑嘅喎，咁樣樣嘅嚇。咁就即係膚色咧，有陣時就好難講係嘛？咁就即係好少啊，因為而家你中意曬下又黑啲，曬下又白啲，咁嗰啲唔講。咁好啦，咁就係比較咧係中高身材。咁呢個我哋都睇埋嘅嚇，眼神咧就比較凌厲啊。因為佢見到你有啲唔啱咧，佢都即係不能咧有一粒沙在眼嗰啲人。即係絕對唔係傻更更咁樣。唔係啦，好細緻，你每一個部位都睇得好清楚。唔係嬉皮笑臉，嗰啲又唔係咯，即係好認真、好嚴肅、好原則性。咁你即係喺晒腦裏邊㗎啦，呢啲樣已經嚇。咁另外咧，如果話睇個性嗰啲咧，就睇埋三方四正啦，大家可以睇到啦，係咪？就對宮啦、三合宮啦，去對照嗰一個丑宮就係巳酉丑啦，咁啊對宮就係未宮啦咁樣啦，咁大家睇到啦。咁呢個咧有啲人咧就話一支令旗嚟嘅係嘛？咁基本上咧我哋就叫做星系。一個系統嚟嘅，所以咧就非常之科學㗎嚇，咁所以變咗就你要識睇咯嚇，咁變咗咧就係即係其他嗰啲，因為天梁星太過好強啊個性，咁其他咧嗰啲輔助都搶唔到佢嘅風頭嘅，咁所以變咗咧就影響咧就係少。嗱，加埋三方四正嚇個影響，咁大家睇到啦啊，咁佢吉星又有，凶星又有喎，嗬，咁變咗咧就呢啲人咧就即係見到呢個即係啲凶星啦嚇。擎羊啊、陀羅啊呢啲咧，咁咧其實就係即係
加強咗啲咩咧？就係佢嗰個即係話你唔啱就得，你話佢唔啱咧就唔得嚇，咁咧就即係會記恨在心啊！即係佢如果佢高級啲，你又冇得罪佢啦，當然嚇。咁就但係咧佢都係以耿直為主啦。咁有吉星照嚇，就更加點啊？加強咗佢嗰啲自信心，係啦。咁變咗咧就係即係唔好相處嘅人際關係一般嘅啫嚇。咁但係就個性係咁冇辦法啦。係，咁但係褪落一個時辰啦，咁啊，譬如褪落咗一個時辰之後咧，佢就變咗未時咯喎，咁就會變咗廉貞天相，咁嗰個性格或者外貌又會變咗有咩唔同咧？有唔同㗎，廉貞咧就係我哋知道佢係桃花星嚟㗎嘛。咁雖然佢加咗粒天相，但係天相咧就只可以係依附住嘅啫，係用廉貞嗰個即係相貌個性去咩？嗱，我咁樣講啊，廉貞咧就中意講嘢，唔理你自己中意啊，定係你工作需要啦嚇，總之就即係要講唔停嘅。係。咁另外咧就喺我哋話，如果女性咧仍然有大家姐個性啊嚇，咁即係話咧，即係你喺我腋下咧，即係有咩唔啱咧，就我打死就我嘅事。但一對外咧，攬住啊，即係幫親咧就不幫利嚇，感情非常豐富，講義氣。咁好唔同喎，同天梁。完全係兩種嘅表現係好極端嘅，咁所以好容易分嘅呢啲嚇。咁就即係你知桃花星感性啊嘛，係咪嚇？咁所以變咗咧就我覺得啱就啱咯，就唔係好似天梁咁，我有道理嘅喎嚇，咁攞晒一套嘢出嚟啊咁，佢唔使㗎。我中意啊，咁就係好唔同啊！咁所以變咗咧，就係呢啲就係比較容易分嘅，同埋佢一對就對到㗎啦。同埋佢廉貞即係佢個桃花性質嘛，始終佢即係佢係咪都會比天梁會多桃花咧？會點講？嗱，桃花可以係真係桃花啦，可以係人緣啦嚇。咁如果佢喺工作上都係即係接觸好多人嘅，因為佢講嘢啊嘛，係咪啊？咁佢就其實應咗㗎啦。咁其實真係用紫微斗數咧，除咗用命盤咧，仲可以對埋啲咩父母宮啊、子女宮啊，嗰啲係啦，都可以對埋啊。可以嘅，係啊。係啦，咁我哋只不過舉一個簡單嘅例子啦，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了解下啦。好啦，我哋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請教唐師傅嘅，都係繼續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下次再見，拜拜。拜拜。